咁啊，其實點解今日會翻唱咗呢隻 Beyond 嘅《遙遠嘅 Paradise》？因為到6月啦，即係 Beyond 樂隊喺我哋心目中，即係永遠都係神咁樣嘅存在。咁一去到6月嘅時候，就會想聽佢啲歌啊，會掛住佢啊咁樣。咁知道今日有呢個機會，咁亦都播出嘅時候，應該都係6月嘅時候，咁就想還首歌紀念佢咯。OK，咁啊，亦都確實差唔多到6月10號啦。我哋祝遙遠嘅 Paradise 上邊嘅家駒係，亦都可以繼續開開心心，繼續彈吉他，繼續唱歌，繼續玩音樂。嚟緊呢個最後一個咧，我哋不如等阿 MJ 介紹下你哋嘅 T-shirt。哦，係喎，你係咪除衫啊？係啊，我可以企起身先。咁呢個我哋音樂會咧，喂，我哋14號音樂會咧有件新嘅雲 T 啦，咁啊藍色嘅。藍雲啊！呢個係我哋之前都冇見過嘅，因為呢個色係我哋新設計嘅，咁淨係6月14號呢個珠海呢個先至開始有得賣。阿汪呢就今日先知嘅，我係冇見過嘅。係嘅，今日即係其實呢個藍色係之前係冇嘅，呢個藍色冇嘅。咁所以呢一場係一個限量版。係咯，由呢一場開始啟動呢件新添。哇！咁如果話我哋賣到幾千萬件咁啊，繼續做落去咯。咁呢個一定會有嘅，遲早嘅事。遲早嘅事。咁但係我哋都係預幾百件嘢一開頭。賣咗幾千萬嘅話，未上市，暫時未上市，但係會有個唔止攞廿皮㗎，送廿皮嚟先㗎，可以賣咗幾千萬。但係呢隻藍係真係幾掃把喎，全中國寫個錢字出嚟啦。咁喺咩地方可以買到咧？除咗你哋嘅演唱會之外，喺我哋嘅有個淘寶店會買到，咁其實大家都知喺邊㗎啦。OK，粉絲都知㗎啦。咁大家 search 下啦，咁啊跟住咧有興趣嘅就買佢啦，好唔好啊？支持 Mr. 中意 Mr. 支持 Mr. 嘅買佢。